年底壓力大，點算好啊？跟羅賓嚟中山 local 遊，今期嚟到人稱中山大理嘅奇溪村，睇下憑乜嘢佢有咁高評價先。其實真係好神奇，10幾分鐘之前我仲喺城市嘅高樓大廈，估唔到而家我就身處喺一個田園綠野風光嘅地方。中山真係好得意，大家唔好誤會吓，我身後呢一個地方唔係喺外國，我哋而家喺中山嘅奇溪村，後面呢一座都係叫八公，呢一座建築物好有特色。嗱，入到嚟一望落去呢個 C 位嘅建築就係我哋嘅一間咖啡店。呢間咖啡店個名好有特色，叫做北方樟。而家我坐喺度都聞到一陣樟樹香味㗎。呢啲過幾百年㗎咯。當年嘅嗰個華僑翻嚟種嘅。哦。嗱，呢一條河咧，而家睇落去就平平無奇嚇，但係咧到咗夏天佢就大有作用啦。如果夏天嘅時間就會落去咧，就浸住腳，搭埋架凳仔，然後放張台喺度飲檸檬茶，好鬼爽啊！嗱，呢一種玩法咧就係索溪嘅玩法，小朋友咧仲可以撈魚上嚟玩嘅。呢啲咪就叫原生態咯。嗱，我哋奇溪村咧有2個生態農莊，呢個奇溪生活農場係其中一個，佢有12種香草嘅品種喺呢一度種植緊，全部都係有機，就唔怕有農害啦。嗱，喺我身後呢一個咧就係奇溪生態農場，咁佢講緊咧就係每日1蚊可以做農場主，想唔想做農場主啊？可以喺呢度自己落手落腳種菜啊，幾鬼爽噶！我而家聞到咧呢啲樹葉咧就帶住沉香味。講緊我哋中山之前個名叫香山，就係因為我哋五桂山有呢一種沉香。全中國咧就有8萬棵沉香樹，我哋奇溪村就已經佔咗4萬棵，係野生嘅，全部都過8年歷史嘅。有少少涼茶嘅感覺，但係呢一種香咧，你普通茶係飲唔到嘅。聽講呢度個老闆又有一啲沉香的故事，大家得閒都可以過嚟聞一聞。好有治愈嘅感覺，哎呀，真係唔想走，好舒服。嗱，喺中山咧，窯爐麵包係一個特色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因為閒日就冇開，週末有時間就過嚟試下啲窯烤麵包嚇，新鮮出爐。睇下我身後呢一個叫北莊商店，點樣北莊呢？佢就話俾你聽，能不裝就不裝，叫你咧就要放鬆、鬆弛、循環包裝，唔好攞去嗰啲包裝袋，自己帶埋包裝過嚟。咁你如果係攞個杯過嚟，減3蚊。跟住咧三思而後買，諗清楚先買嘢。仲有咧，只招待朋友，不招待上帝啊！唔好裝。嗱，行到嚟呢一度，你見到埲牆七彩繽紛，好有特色，係咪啊？上面寫住乜嘢啊？數字遊民啊！知唔知數字遊民係乜嘢啊？下一集我哋專題講解。係啊，呢啲咁嘅陶瓷嘅製品，全部都係我哋桂南學校嘅學生自己親手做嘅。咁啊，做完之後將嗰啲作品咧咁樣砌咗一幅牆，好有意思。大家再望一望呢一埲牆。嗱，本地居民咧同外地嚟嘅人咧嗰個比例係1比2。咁啊，有好多新住民咧，佢哋就會將自己間屋咧粉飾得好有意思。我發覺咧，我哋城市長大嘅人咧，係特別中意呢啲咁嘅感覺嘅，係好治愈嘅。如果你係退咗休，會唔會選擇呢一種生活方式啊？其實我哋奇溪村仲有民宿噶喎，喺我身後呢一個咧，係中山唯一一個定位咗國家級嘅民宿嚟噶。我問你而家有冇喺雲南大理嘅感覺？有冇度假 feel？周圍都係木嘅，一啲金屬元素都冇，呢度真係好舒服。我飲埋呢一杯熱茶，個身咧直頭係滾燙嘅。原本今日個天氣咧係有啲凍嘅，但係咧呢一個暖冬暖陽俾我感覺真係好溫暖。淨係呢個景啊，你會感受到啲嘢就已經係好好味。嗰個披薩焗得好脆，芝士味又重，冇得頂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行咗一圈啦，啱啱我哋行翻到我哋嘅原點，碰啱又係日落黃昏嘅時間。睇下呢個黃昏景係咪好靚啊？斜陽裏氣魄更壯，
奇溪村嘅魅力就在於慢，喺呢一度就會自然放鬆腳步，尤其是習慣咗急急腳行路嘅香港人，周末時間嚟呢度玩一玩 hea 一 hea， 人都開闊啲啦。今期 Local 遊有冇幫你解到壓呢？我就玩得好開心，能量滿滿，又可以繼續努力打工。下期 Local 遊想我帶你去邊度？評論區話我知啦。